港龍城寨係香城嘅三不管黑色地帶，大小黑幫勢力喺呢度明爭暗鬥，你死我活，血肉紛飛。名牌大學生，金牌編劇，一流影帝，我條新靚驚唔驚啊？我唔做黑社會啦。等你寫完劇本，我哋就一啲拉楞都冇。就算你死喺路邊，我都唔會望你一眼。我睇咧，人哋唔想做你馬仔啊，係你想做何家醫館嘅上門女婿。呢個無惡不作嘅黑社會，救咗我2次，我還咗2次，應該已經還清啦啩？又永遠都比死之夜精明一點死。講清楚啊！何龍人唔做驍騎堂嘅大佬，你邊個都救唔到，只會令嗰啲相信你嘅人死得更加快。我唔想見到你咁樣，更加唔想見到你受傷。我自細嘅夢想就係有朝一日帶住阿婆從呢灘腐臭混濁嘅泥水度走出嚟。而家我想帶佢一齊。